哇！喂，你做乜走啊？天冷地力，要負責夾咁仆街！睇小佢啊！佢爆起上嚟，威力無窮。威乜叉嘢力咩啊？會爆？相信大家剛才都會見到，一般嘅尿袋入邊所用嘅3元鋰電池，只要外皮一有少少破損，就會即刻起火。咁係因為傳統電池入邊用嘅係液態電解質，呢啲電解質一流出空氣出邊就有機會會着火，非常之危險。咁今次 XPower 就聯絡咗我哋，話佢哋最新引進咗一隻半固態電池技術，亦即係我手上面嘅呢一粒，號稱無論你點樣破壞佢都好，佢都唔會產生即時性嘅危險。係咪真係咁堅？就等我哋試下佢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準備咗3粒半固態電池，準備做3個唔同嘅測試嘅。咁全部測試咧都會叉住手機做，去模擬咧我哋用緊個尿袋嘅時候咧個電池破損嘅。咁可以見到而家個充電中啦已經。咁第一個我哋會做嘅咧就係刺穿測試，我哋會用一字批咧不停咁用力刺穿呢個尿袋，不停咁用力刺穿呢個尿袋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喺插咗幾下之後咧，佢仍然係充緊電㗎。咁我哋可以掹插一次俾大家睇，證明佢係仍然正常運作中。咁之後咧就轉做重擊嘅測試，我哋會攞錘仔咧揼呢個尿袋。咁一樣啦，我哋就首先幫個手機叉住電咁樣試啦。證明個尿袋係 work 嘅。我哋而家準備錘仔。好，我哋嚟多下。好，我哋嚟多下。好。咁咧，見到個電池咧已經凹晒啦，但係咧都仲係可以充到電嘅。我哋抽插多次。好，係正常可以充到電㗎。咁嚟到咧，最後一個就係我哋最緊張刺激嘅剪切測試啦。咁喺開始之前一樣啦，都係充到電嘅。咁咧剪切測試咧就係我哋直接會用鉸剪剪走呢隻尿袋嘅一角。咁嚟啦，希望我夠力啦。係咪要呢個位先夠？得剪到，咁可以見到咧，即使個尿袋變成咁樣，冇咗一角，我哋咧重新插一次，哇，都係充到電㗎。咁咧就可以見到呢個半固態電池技術咧係非常之安全可靠嘅。咁除咗安全之外咧，半固態電池技術仲做到更加高嘅電池密度同埋更高嘅輸出倍率。咁即係話透過呢種新嘅電池，之後就可以做到更加纖細，但係輸出更加高嘅尿袋啦。咁咪好貴？咁又唔會喎。據 XPower 所講，以10000 mAh 容量嘅尿袋為例，改用呢種半固態電池，只會令到售價提升大概100蚊。雖然呢一刻暫時仲未有產品用緊，但係佢哋話下個月左右就會有產品推出出嚟㗎啦，就等大家期待下啦。